我係西恩，我 Chelsea。好啦，嚟到我哋第二日嘅行程啦。早晨咧，我哋今日都好早啊，而家咧係差唔多1點鐘。係啦，今日都算好早啦，對於我哋嚟講。係。咁我哋今朝咧就小姐落去買咗少少嘢食啦，咁我哋就喺我哋間房食嘅。點解咧？因為我哋間房嘅景咧，其實原來都幾鬼正。係望海景嘅，雖然就冇之前嗰個Tokyo Bay Hotel 咁樣咧，係望到摩天輪啊。Intercon， 但係咧嗰個海景，因為始終我哋嗰個酒店房咧係26樓，咁所以變咗高咗出嚟咧，就可以飽覽成個橫濱港，係好靚嘅。係啊，勁靚！跟住咧，然後咧，我哋就望晒成個景之後，就發覺咧，原來我哋好近嘅地方就已經有紅葉，就我哋呢一度啦。但係行出嚟咧，其實5分鐘都唔使，我哋就已經嚟到我哋呢一個 area。呢一度咧係一個公園仔嚟嘅，其實叫咩咧？叫 Grandmore Park， 咁佢就冇中文嘅，因為得日文嘅啫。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尋晚已經有留意呢個地方啦。佢咧係夜晚係有燈飾嘅，朝早咧原來係紅葉勁靚咯。我哋咧其實冇諗過係睇到紅葉嘅本身，好似我尋日話齋，因為紅葉季咧大部分都係12月頭就完啦。今年咧就遲開啦，所以就遲咗完。我哋而家係10月9號，咁就睇得好靚，可以慢慢欣賞下，咁就唔使專登去公園。呢一個就係我哋講嘅嗰個公園啦。今日咧其實係星期一啦，咁所以你睇咧，其實我哋人流就唔係話好多嘅，但都未開晒，你見仲有啲綠色。係啊，其實呢度仲有啲啦，跟住呢度紅色啦，但係咧我哋頭先一望落嚟係望到呢一片咯。哇，好靚啊！哇，跟住我就覺得哇勁靚，因為琴日咧其實好黑嘅，咁我哋好黑咧就淨係見到個旋轉木馬啫。係。咁已經好多人排緊隊玩旋轉木馬啦，咁另外呢度就係紅葉啦，咁佢側邊就好多咁樣啦，啲人就坐喺度就 high tea 咁樣啦。頭先我哋都喺房度 high tea 咗一陣啦，同埋係勁好天。好靚！天氣係超級好，今日我哋睇咧一嚿雲都冇。同埋爸爸間房睇到富士山，我想講。係啊，但係我哋間房就睇唔到啦，唔知點解。我哋呢一個咧旋轉木馬原來係 LV 嘅假期限定嚟嘅喎。哇！我同 LV 特別有緣啊，原來。係啊，你又着住 LV。咁咧，佢係喺橫濱美術館咧嘅隔離呢度出邊有，不過咧佢唔係成日都有嘅，佢係去到咧聖誕節就完㗎啦呢一個，咁所以好多人排隊就趁機會搭啦。咁但係呢個橫濱美術館其實我之前都想去，但係我哋今次應該未必有時間去咯。咁但係我哋酒店就喺正美術館隔離嘅啫，跟住呢一條咧有紅葉嘅路又係喺隔離嘅啫，即係呢個 park，咁所以勁得意呢個。哇！雖然咧佢呢段路咧唔係話好多棵樹啊，但係咧嗰個感覺都好靚。真係日劇嘅嗰一種咧，即係啲葉咁樣飄落嚟咁樣，好浪漫嘅嗰一種感覺啦。咁我哋咧之後嚟緊咧會去嘅嗰個地方咧，其實係再多啲嘅。佢兩條路咧都係一啲銀杏啊咁樣嘅，所以係會再靚啲嘅應該。我哋而家咧就慢慢一路行過去咧，就會搭呢個地鐵，咁咧就會過翻去明治神宮前嗰邊啦。好，我哋而家咧就係喺呢個港灣未來站啦。咁呢條咧其實係橫濱嘅特別線嚟嘅。咁咧其實佢可以連住去翻咧原宿啊、新宿啊嗰邊嘅，不過就搭得有少少遠啦。我哋等特急啊，因為可以 skip 好多個站嘅。即係橙色。即係橙色線。等橙色。係啊，最快咯，最快嘅最少線。OK。就去到涉谷。因為咧你搭咧綠色呢一條咧係逐個站摁。有排摁啦呢度，去到反町呢度係咁樣摁咧就好耐啦。係，因為我哋咧可以去到涉谷啦，好快，之後就轉半藏門線咧，就可以去到明治神宮並木前。我哋咧就嚟到涉谷站呢度啦，大概半個鐘左右啫。超快速，所以一定要搭特急，因為如果唔係嘅話，我哋起碼用多1倍嘅時間。咁我哋嚟到涉谷站咧，就轉半藏武線，就去青山一丁目站落車。其實大家以為東京嘅鐵路咧好複雜，但係咧，如果你跟住 Google Map 嗰啲顏色圈圈去轉線嘅話咧，其實就好方便，同埋就唔會話怕蕩失路咯，因為指示牌全部好清晰，中文、英文、繁體都有。跟我哋就嚟到青山一丁目嘅站啦。咁咧其實喺涉谷咧就搭2個站就到啦。咁其實我哋總共咧都9個字就已經嚟到呢度啦。係，所以話咧，其實住橫濱啲人就話啊，可能搭車好耐嗰樣嘢。咁但係如果你揀啱地鐵嘅話咧，其實都好快。你即係等於香港過海咧，喺我屋企咁樣去銅鑼灣，我屋企去旺角嘅話都要9個字咁樣。係啦，咁我覺得係算方便嘅，同埋橫濱啲
酒店咧真係舒服好多。靚好多，平啲啲同埋大好多。咁所以大前提係大家要搭到得急啦，係咁就會好快嚟到啦。咁我哋搭咗幾多錢咧？搭咗680 yen，咁個交通費係比較貴啲啲嘅。但係我覺得咧，即係對比之下咧，如果喺橫濱嗰啲酒店咧，你會再住得舒服啲咧。我係上次嘅結論就係咧，我唔想再喺東京嘅市區入面住酒店。好啦，我哋咧頭先喺1號出口嗰度出咗之後咧，行咗真係5分鐘都唔使，直行就嚟到我哋嘅目的地。咁呢度咧叫銀杏並木。係。咁咧佢就係咧一條路咁樣咧，然之後咧兩邊都係銀杏咁樣嘅。我每次嚟咧，無論係11月中嚟啦、11月尾嚟啦，或者係10月頭嚟，我都係見到咁嘅景象。我想講。但係佢如果唔係銀杏嘅話，係咩樹咧？即係咩色咧？綠色啊！哦，即係而家呢個月份先至係呢個。哇！我真係未睇過。係。跟住咧，仲要幻想咧，即係有浪客劍心嘅嗰種。點解又有浪客劍心出現嘅？因為呢套嘢令我咧對日本好多幻想。佢咧成日咧就係咧，你掹劍之前咧就會咧好大風，跟住就會好多葉咁樣吹落嚟啦。咁咧之前我哋去睇櫻花已經證實咗係假嘅呢個影像。今日係星期一啊嚇，都比我想象中係多人咗少少。係多人㗎。但係咧，你睇下，哇！呢條路係成條直路都係㗎，所以係好值得嚟㗎。但係你會聞到臭臭的味道，因為銀杏係臭嘅。因為你放屁係咪？唔係，銀杏係臭。好，我哋而家揾啲位影下相先。哇！好高喎，同埋我哋頭先咧去喺嗰個位咧已經有2座咁高，呢度全部都咁高。我哋呢個位咧咁啱係個入口嚟嘅，咁你睇到咧，其實咧我哋就喺呢個啦。咁佢由沿路呢條路咧一路行嘅，佢話俾你聽呢度就係銀杏一條路。但係咧佢講明咧就係咧你行嘅隔離呢2條路先至係可以影相啦，就千祈唔好行出去車路影相啦，係非常之危險嘅，同埋係冇必要嘅。我哋喺呢度都已經影到晒。哇！雖然咧我哋左邊嘅呢啲咧都開始咧就禿晒啦。但係咧，右邊都好。你擰翻轉頭望。呢度哇！啊，好靚！好靚啊！我哋而家已經唔係最茂盛嘅時間啦。係尾水嚟㗎啦，我哋而家係。但係都睇得到，好開心。好彩睇到，我哋係原本冇 expect 過睇到嘅。我哋啱啱咧就喺對面行咗一個圈。超靚啊！我想講，真係好好彩。比我哋想象中少人，係啊，同埋勁好天啦。呢邊咧就呢一堆都未落葉啊，所以咧呢邊應該好型啲。同埋真係好多人，同埋咧大家留意翻，千祈唔好摘樹上嗰啲啊嚇！我哋咧係要攞地下嗰啲先至係可以影㗎。同埋其實我以前咧係冇呢個欄杆嘅，即係你可以企喺入面影嘅。但應該咧好多人咧要摘嘢啊，或者嗰樣嘢咧違法，所以就攔住咗咯。我嗰陣時冇攔嘅。千祈唔好摘啊！我哋咧係攞地下嗰啲影完咧就可以。地下因為好多落葉，同埋全部都好乾淨嘅，咁所以你就可以攞下面嗰啲嚟影相咯。同埋一件垃圾都冇嘅，真係冇。好好，大家都 keep 得好好。近啲。好啦，咁我哋影完咧就，我哋行埋呢段路，因為呢段路咧好長啊，兩邊咁樣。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喺度影咗一段時間，跟住咧我哋就去飲杯咖啡先啦又。哇！好開心，真係好靚。即係雖然佢咧唔係開足啦，但係 OK 嘅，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嚟嘅呢個地方。銀杏並木呢度非常之適合嚟，但係佢嘅時間係好短。係，同埋佢唔需要入場費嘅呢度。係啊。同埋我哋今日係星期一先至咁樣影相嘅啫，同埋如果係最茂盛啦，如果係星期6日嘅話咧，就唔止㗎咁樣。好啦，我哋啱啱咧就喺度飲咗杯咖啡，食咗個三文治，跟住飲咗杯咖啡。冬天天寒地凍，仲要飲 ice 嘅 hand drip。呢一棟咧，成棟咧其實都係佢哋自己呢間鋪頭嘅。佢咧除咗有 coffee shop 之外咧，其實仲會有一啲 gallery 咁樣嘅。咁我哋就冇上晒去睇啦，因為真係今日都冇乜人睇。咁另外咧，佢坐喺下邊咧，其實個環境咧氛圍幾好嘅。咁好寧靜啦。咁你話行過想飲一杯 keep 一 keep 咧，我覺得幾唔錯嘅。但係佢唔係話好高質嘅咖啡，我哋就飲咗2杯 drip coffee 啦。因為我哋揀咗2款咧唔同嘅咖啡豆嘅，但係咧都唔係話好明顯啊，即係唔係好食力除陣味。咁所以我就覺得一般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坐入去係幾舒服嘅。你話如果我屋企附近有個咁嘅地方，或者喺個咁嘅地方咧，份空係幾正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大概係4點鐘啦。咁啊，天開始黑啦。係又開始黑。咁我哋而家咧就行下街先喺呢一個 area。呢邊咧就係好近表參道同埋原宿嗰邊嘅。咁就有好多嘅大鋪可以行啦。一路行下咧，我哋夜晚就會喺呢度附近咧再食嘢。好啦，我哋啱啱買咗嘢啦。買咗2隻杯，冇買衫喺 Himame，但係咧
佢今年12月份咧，佢係買滿唔知幾多錢就送個日曆咯，個日曆係超高啫，佢係咧都有啲厚度，佢唔係咧係25年嘅日曆嚟㗎嘛？佢2025，梗係啦，唔通送2024俾你啊？佢係每個月嘅日曆嚟嘅，佢應該係咁個樣咁樣咯。哦，一條啊，好開心啊！同埋呢間咧，比起我上次買嘢俾師兄嗰間喺近原宿站咧，就大間好多。咁大家可以嚟望下。係啦，呢一間 Human Made，幾好，都係我幾中意嘅 brand 啦。但係咧，佢啲 T 咧，佢直頭已經冇擺短袖 T 出嚟啦。因為冬天啊嘛。亦都冇佢最 signature 嘅嗰啲 T 啦，亦都冇佢呢一度嘅公仔嘅 T。因為 Human Made 其實每一間鋪頭佢都有獨立就係自己一隻嘅公仔嘅。咁佢呢度就係狗啦。咁佢冇，咁所以我哋就冇買到，所以就買咗杯咯。我哋喺 Human Made 嗰度咧，沿住路咧，啲小路一路行翻過去表參道嘅嗰個 area 咧，其實都好多小店。而家咧其實係5點鐘都未到。未到。而家4點9就已經黑到咁樣啦個天。不過好好係咧，呢度附近好靜啦，咁佢有好多潮鋪啦，亦都有好多咧一啲比較打卡嘅鋪頭同埋甜品。係好多人排緊隊啊！係好多日本女仔排緊隊。係啊，真係啊，即係唔係遊客區咁樣呢度。買得好快喎！今次10分鐘都唔使。因為要買，因為我冇啲御寒嘅褸，咁所以咧就要買翻啲御寒嘅褸。然之後小姐就成日話我啲褸好舊啦，因為我喺 Vintage 鋪買，咁所以就買啲新嘅褸。同埋留意翻咧，呢間鋪頭係冇得 tax free 嘅，咁所以就係啦，冇 tax free。佢冇袋嘅。冇袋㗎。啱啱我哋就喺 Patagonia 呢度買咗衫。其實我哋都係沿路咧見到有就買，因為咧其實我本來已經 target 咧想嚟買一啲厚嘅褸，因為我就冇乜厚嘅褸啦，同埋想買一啲機能嘢咁樣。咁我買呢一件咧，佢就唔係防水嘅，不過我見佢毛毛咁樣，其實好特別啦。同埋喺香港 Patagonia 貴好多，貴啲啦。咁你兌翻 yen 嘅話，咁就喺度就平啲。咁我就喺度買咗啦。哇！我哋嚟到多人嘅地方啊！我哋已經經過咗一個好少人嘅地方。不過好開心啊！頭先嗰件衫係36,000幾yen，咁兌翻港紙就1800蚊左右啦。咁我覺得 OK 嘅。噔噔，今次咧終於係 Marimekko 唔係買布啦，係買咗佢嘅碗碟。叫我哋就買個碗，因為咧佢咧其實香港都有 Marimekko 嘅，但係佢有啲款式咧，淨係得日本先至有。咁呢間咧係最大間嗰間旗艦店。我上次已經有嚟買布㗎啦，今次就買咗2個碗 Japan Exclusive， 同埋頭先嘅 sales 勁好咯。佢見我咧係咁講啦，跟住咧佢俾一本 catalog， 我係全部都係日本限定先有嘅 pattern， 之後就直接同佢講話想要啲乜嘢，佢就攞俾你啦。同埋佢有3層嘅，下邊嗰層咧先至係睇布啦，咁上面嗰層係睇衫嘅。我開心啊，勁推介大家買。好，我哋而家咧行翻出嚟表參道嘅大道呢度啦，呢度咧就係眾多名店林立嘅地方啦。呢個咁咧，頭先我哋諗住係咪行天橋嘅，但係原來咧佢條橋咧係夜晚咧整緊，咁所以咧就行。我哋睇第二啲啦。哇！但係呢度氣氛都好好啊。呢度全部都係名牌嚟嘅，因為即係我唔係講緊啲鋪頭嘅氣氛，我講緊條街嗰啲嘢嘅氣氛，叫你行去買嘅氣氛就唔係幾好啦呢度。同埋咧，好明顯咧，呢度啲鋪頭貴啲啦，所以條街就靚好多。咁梗係啦。頭先嗰啲係小巷，而家你睇下，全部都係燈飾嚟嘅。呢度係重創嘅地方啊，會係。你想睇嘅嘢喎 Burberry 喎。我哋咧行前少少喺大街嗰度咧，就揾到呢間鋪頭咧，係我哋好想去嘅，就係 Burberry 嘅總鋪，就係呢間啦。Medicom Toy Plus， 咁你哋見到 Starbucks 呢一度咧，落去下邊 B2就係㗎，但係下邊就唔俾拍嘢嘅，咁所以我哋就冇拍到啦。咁我哋買咩咧？我哋買咗隻400。係啦。係咪買咗咧？結婚呢個啊？佢呢個咧其實佢冇擺出嚟嘅，佢咧又擺咗2隻大嘅出嚟啦，咁啊7萬幾 yen，咁係1000% 嚟嘅，我哋就冇買到。我哋買咗咧呢個係100% 嘅3300 yen，咁又一對啦。咁跟住呢一個咧就係 Japan Exclusive 嘅 Blue Sky 版，入邊咧有豬豬嘅，即係好似呢隻咁樣。咁我哋買咗一個400，係我哋第一次買400。係啊，好開心啊！好靚啦，同埋平過香港好多。除咗 Japan Exclusive， 其實樓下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咁如果大家係 Burberry 嘅 fans 嘅話，就可以過嚟買。好，咁我就翻咗嚟酒店啦，同爸爸。因為咧師兄咧就約咗朋友食飯啦，所以今晚咧就係我同爸爸2個撐台腳。我哋晚餐食咗咩咧？就係食咗一間咧
Hidden Gem， 咁係師兄幫我哋揾嘅，就係一間細細嘅居酒屋。但係留意翻咧，雖然網上面佢有啲 review 咧係話如果你冇 book 位嘅話咧，就會安排天台啊或者係露台嗰啲位置。但係咧佢超級好，可能係咁啱係入面 indoor 有位啦，咁所以咧一入到去咧，我就問佢我冇 reservation 嘅，咁但係可唔可以安排我去 indoor 嘅位就亂粒粒咁樣食，咁佢都好 OK。咁但係如果真係想食嘅話咧，就記得 book 位先。咁我哋兩個人咧就食咗12000幾 yen 啦，咁都係一人一杯酒。爸爸飲咗杯芒果嘅梅酒，另外我咧就飲咗個熱嘅 sake，因為真係太凍啦。我嗰個 sake 咧係1200幾 yen，正常價錢啦。食嘢嘅話咧就食咗我最中意食嘅玉子燒。咁玉子燒嘅話咧佢有唔同款嘅，佢有湯啦，又或者係有就咁玉子燒再加蘿蔔同埋葱，咁我就食咗蘿蔔同埋葱，嗰個都真係幾好食。之後仲嗌咗個炸雞，但係個炸雞咧佢唔係油炸嗰隻炸雞嚟嘅，佢就係天婦羅炸雞再配個蛋，嗰個就好食嘅。但係我冇話特別話覺得真係好好食，反而係佢嗰個魚刺身，哇真係不得了！佢嗰個質地咧係好彈牙，跟住佢就有3款 sauce 嘅，都唔係話醬料，咁係配蘿蔔啦，又或者係紅色或者配葱，咁3樣嘢都好夾。之後啦，仲叫咗個和牛，因為一坐低咧，我老豆其實由尋日開始啦，同埋今日咧就已經好想食牛啦，真係好好食。雖然佢有啲貴，佢係3900幾 yen，但係就佢炭燒得好好啦，因為佢係黑毛和牛嚟嘅，咁都係入口即溶，比較甜，同埋都牛味好重。最後啦，我就自私嗌咗個蠔。而家咧逢親9月至到12月咧，其實係蠔最當造嘅季節啦。佢雖然係燒蠔，但係佢都燒得啱啱好，佢唔會話入面好熟嗰樣嘢。簡單嚟講，佢好似半生熟咁，個蠔咧係熟就已經係超鮮甜。同埋咧，我見咧其他人咧其他台咧都有叫啲火鍋各樣嘢，咁但係因為我哋2個人就食唔到咁多嘢啦，咁所以如果下次咧同埋師兄去嘅話，3個人食咧，咁就我哋可以有機會嗌火鍋啦。我哋咧頭先喺酒店咧歇咗一陣啦，咁我哋琴日咪講咧話咧喺橫濱呢一邊咧其實係好少鋪頭係開得好夜嘅。如果你係想夜啲嘅話咧，都有方法嘅。咁我哋而家去咗邊度咧？我哋而家咧就去咗咧近住櫻木町嘅嗰個 area 嘅。其實櫻木町呢個 area 咧係都幾多嘅酒吧，其實係開到咧2-3點嘅。咁佢咧其實係會係類似居酒屋咁樣啦，亦都有啲 cocktail bar 啦。咁我哋就揀咗咧一間深夜食堂嘅嘢。咁咧其實佢呢間就開到2點鐘嘅。咁其實由酒店行過嚟咧，大概係10至15分鐘左右啦。咁我而家咧就入去食一食先，好嘛？好，試一試啊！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啦。係啦，呢個係我第2餐嘅晚餐，因為師兄咧淨係飲咗杯酒就冇食嘢，所以而家就同佢食完嘢啦。咁咧呢間吧咧好得意，因為佢咧係好細間嘅。咁如果大家係諗住嚟開餐嘅話咧，我就唔係太建議嘅。但係你話嚟夜晚飲一杯咧係超級好。咁咧其實佢係一條公路嘅隔離啦。咁其實佢唔係話真係好起眼嘅。咁大家嚟到嘅時候咧，可能係入到去你會發覺，哇原來咁細間嘅。佢咧係吧台嗰度大概有6個位，跟住後邊有一張大台咁樣啦，係一間小店。咁係一個伯伯去打理，咁佢咧就係65歲㗎啦，已經係。因為佢全日文 menu 啦，咁佢都會有問你你睇唔睇得明啊？介唔介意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世界上有 Google Translate 㗎嘛，咁好簡單就可以解決到件事㗎。嘢食方面咧都幾出色嘅，因為其實咧都係叔叔自己整嘅，咁所以你預計咧佢等候時間就真係比較耐啲啲。我哋嗌咗3樣嘢，第一個咧就係我頭先都有食嘅玉子燒，但係個處理手法係完全唔一樣，因為呢個玉子燒咧佢係納豆玉子燒嚟嘅。我哋嗌嗰陣時，佢哋都好震驚，佢問我哋係咪真係食得到納豆呢一樣嘢咧？因為我係第一次食嘅，今次係，因為我唔係就咁齋食納豆，大家好怕納豆個黏啦，或者係佢嗰陣味。咁但係因為我係 mix 埋嗰個玉子燒一齊食咧，咁所以成個感覺就好 balance，同埋味道都唔錯嘅。咁我哋第2樣食嘅嘢咧就係一個嘅鐵板蝦咁樣啦，有啲似我哋之前喺代官山一間酒吧咧入邊食嘅一啲小食咁樣嚟嘅，都幾好食嘅，咁係幾開胃嘅。咁另後我哋最後咧，亦都係我覺得佢呢度最出色嘅嘢，就係個飯啊！嗰個飯咧係真係等嘅時間比較耐啲嘅。叔叔咧，我哋落單嗰時咧，叔叔咧都有同我哋講咧，就話要等30分鐘。咁 OK 啦，因為我哋飲酒慢慢坐，冇乜所謂。佢咧係攞個 gas 爐出嚟啦，跟住之後咧就再咧攞個，總之係日式嘅煲嚟嘅，咁就入面有米啊，有餸啊，咁就係慢慢去炆佢嘅個飯，咁個份量唔係話好多嘅，咁大概每人可以裝到2碗飯左右啦。咁但係佢係入邊全部我哋揀嘅嗰個係一個蘑菇嘅飯嚟嘅，係好好食。咁佢酒水方面咧，其實佢唔係話好多選擇嘅個 menu，不過咧佢應該係有好多 hidden 嘅 menu 嘅，因為佢係咁講話自己有釀一啲嘅
手工啤啦，又有啲嘅特別嘅 wine 啊咁樣啦。其實佢係好想攞出嚟嘅，不過頭先咧佢就未攞出嚟啦。咁但係我覺得係整體嚟講呢度嘅氣氛幾好啦。咁我飲咗一杯啤酒，飲咗一杯 Negroni 啦，小姐飲咗一杯嘅 cocktail 啦。同埋咧酒水唔算好貴，咁如果 cocktail 嘅話，介乎喺1000 yen 至到1200幾 yen 左右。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住呢附近嘅，尤其是橫濱唔係話好多開到好夜嘅餐廳嘅話，就可以過嚟飲一杯，食少少小食咁樣咯。同埋佢 Google Map 咧，佢係4.9分㗎，超高分。我冇見過餐廳4.9。咁呢個就係我哋第2日嘅行程啦。今日咧主要都係行下街啦，又睇咗銀杏啦，咁又睇咗紅葉喎。係啊，乜都睇齊晒啦。好，咁我覺得係幾唔錯啦。冬天嚟日本要做嘅嘢都大部分都做晒咁滯啦。咁啊亦都勁好天啦。咁我哋聽日會去邊度咧？我哋就聽日會去我最期待嘅地方 Harry Potter。我已經係帶齊咗衫，帶齊晒裝備嚟㗎啦。咁聽日我哋都會繼續喺橫濱呢一邊住嘅，我哋住多一晚咧先至會走嘅。咁咧想知我哋去 Harry Potter 係點樣咧，就記得留意我哋下條片啦。好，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咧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未訂閱我哋頻道嘅 subscribe 我哋，注意啦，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